陀仔今日做折扣賺賠嘅各類題目嘅。而家我哋有呢個題目，佢就話一隻玩具熊成本120元，以540元出售，即賺率是多少元？嗱，呢一度呢，題解自己寫，佢話呢一隻熊呢，成本120蚊，即係話有間鋪頭係賣玩具熊嘅，佢要買隻玩具熊入鋪頭先至賣俾客人。嗱，咁所以呢，成本120蚊。然之後以540元出售，即係話佢賣俾個客人，個客人要俾540蚊。咁佢就問賺率係幾多？嗱，賺率得一條式嘅啫，盈利除成本再乘翻100%。咁我哋咪用呢條式咯。但係呢，我哋有嘅資料係成本，同埋呢一個以540蚊出售，其實係售價。我哋係有成本售價，係冇盈利噶。咁所以我哋就要用嗰個盈利呢一度條式去計咗個盈利先。嗱，盈利呢就係售價減成本。咁所以呢度售價540蚊減成本120，呢一個呢就係盈利。嗱，我再講多次啊，盈利係售價減成本，呢一度成個係盈利。然之後盈利再除翻成本，咁所以就除120，然之後乘翻100%。嗱，咁我哋計咯。首先呢度540減120就係420，除翻120就呢一度，再乘100%。嗱，呢度呢，你自己約晒佢啊嗰啲啦，計完出嚟350%，賺咗350%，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到呢條佢就話手機成本呢就2000蚊，後以500元賣出，即賠率是多少？嗱，佢已經講明俾你聽係計呢一個賠率嘅啦，我哋計賠率噶啦，呢一度賠率就呢一度，賠本除成本乘100%，呢一條式。咁到底點計呢？嗱，我哋有成本，有話跟住佢話後以500元賣出呢，即係話佢呢一個係售價嚟噶，佢賣出嚟俾個客人噶嘛。咁所以呢一個500蚊呢，其實係售價。咁所以呢度呢，我哋有成本有售價。嗱，但係呢度呢，我哋係要賠本嘅資料噶。咁賠本幾多錢啊？咁你就要計咯。嗱，賠本即係呢度，我哋就可以用成本減售價去計咗佢。成本減售價呢一度，成本減售價呢一個係賠本，除翻成本乘100%。嗱，呢度呢，成個呢一度係賠本。咁我哋就計咗佢。嗱，呢度呢，你自己計啦，計完出嚟呢，就75%，佢係蝕咗75%。快啲上榮恩教室嘅 Facebook 同埋我哋嘅網站度睇下啦。